好啦，嗱，今日咧就係摘星錦囊嘅第3集啦。咁其實講真，如果你要攞5星或者5星星咧，你除咗基本嘅即係英文嘅底子係唔會犯錯之外咧，即係你一定係要突圍嘅。點樣突圍咧？咁即係話你一定要有一啲嘢係令到個考官咧係感覺得到咧係好吸引，你有而人哋冇嘅，咁你就可以突圍而出，就可以摘星，係咪？咁我自己個人嘅觀感咧就係我所睇嘅文章當中咧好多好勁嘅人，佢哋咧都會用呢個叫做平衡結構parallel structure。嗱，咁我試下咧首先咧我俾3個例子，即係一啲好靚嘅 parallel structure 嘅寫法俾你睇睇。咁好啦，嗱，其實咩叫 parallel structure 咧？平衡句咧，咁佢嘅意思即係話咧喺個 and 啊或者 but 啊總言之左右兩邊需要平衡嘅咧，只要佢嘅喺 grammar 上咧嗰個 grammatical structure 或者個結構咧係或者 part of speech 啊都係對稱嘅，咁就 OK 啦。例如咧，嗱，我哋而家逐個講俾大家聽。第一個我哋會講叫 parallel words 啊。嗱，如果我講 parallel words 嘅意思，即係表示咧一個單字，我意思即係話你可以2個名詞、2個形容詞、2個副詞啦、2個 verb 啦。嗱，好，我哋一齊睇睇第一個例子啊！呢個就係 parallel words。嗱，咁呢度係講咩咧 ？When it comes to 嘅意思即係有關於啦。嗱，記住呢個做係 preposition， 所以用 gerund 嘅。好，佢話當我哋講到咧係幫助咧一啲嘅即係殘疾人士啦。咁嗱，呢度咧有一樣嘢好想同大家講嘅。通常對後邊咧加形容詞嘅，咁咧就係一個形容詞嚟啦。咁如果你見到呢種咧對加形容詞咧就乜都唔加嘅咧，咁我哋叫呢種咧就叫做一個叫做 social group 啊。嗱，咁當然啦，頭先我講話嘅時候咧係講呢個形容詞啊，係咪？但係不過咧原來 past participle 都係其中一種嘅。嗱，呢度嚟講咧 the disabled 即係表示咧嗰一群嘅傷殘人士啦。咁譬如好似個例子譬如話有另一個寫法叫做the handicapped。嗱，如果你話傷者咧，就我哋可以話叫做 the injured 嚇。OK， 好啦，講翻轉頭啦。佢話講到關於咧幫助咧呢一群嘅傷殘人士啦，個原則就係咩咧？個原則就係integration but not， 而唔係 segregation， 係 compassion but not pity。嗱，咁呢度咧就好平衡啦。嗱，解釋點樣平衡？首先紅色筆同埋藍色筆平衡啦，因為紅色筆用咗呢個 but not， 藍色筆亦都用咗 but not。嗱，咁呢個平衡啦。另一個平衡咧就係裏邊嘅平衡啦。點樣平衡法咧？嗱，首先我講翻我轉頭啦，講翻轉頭，我哋今日就話講有個 parallel words 啊嘛，即係頭先上面啊嘛，一個字平衡啊嘛。你睇下 integration 同埋 segregation， 唔好講任何嘢，淨係講呢個字嘅串法啦，係咪？都好近似啊。咁好啦，咁其實根本上咧 integration 同埋 segregation 嘅解釋就係話咧，幫助傷殘人士咧，我哋嘅原則咧係要同化。咩叫同化？傷殘人士唔係另類嘅人，係同我哋一樣嘅正常嘅冇分別，所以我哋要同化。你哋千祈唔好將佢分化，唔好當咗佢哋係另一類人。記住，傷殘人士都係人，我哋應該要大家互相幫助。所以我哋幫助佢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個原則就係有 compassion 啦，而唔係 pity。嗱，咁當你查中文字典嘅時候咧，就麻煩啦。咁呢兩個解釋咧，大家同樣咧都係解作咧，就叫做同情啦。咁但係咧，即係你哋會唔明白嘅呢個句子啊。好啦，嗱，或者咧，我即係講得簡單啲咧，就係咧，嗱，可能我用嘅即係我用嘅字係較為係深少少啦。咁但係問題咧，你哋都會明白嘅。嗱，所以有陣時咧，我哋需要2本字典。嗱，我自己認為咧係需要有2本字典嘅。咁點解咧？因為有2本字典咧，就因為你查完一個再查另一個嘅時候咧，每一本字典有個特色啦，咁你更加知道嗰個字嘅意思啦。我自己係會中意咧一本咧係英譯中，一本係英譯英。原因就係因為咧好多時咧英文嘅解釋咧中文係譯唔到嘅，就有啲情況係會咁樣嘅。咁所以變咗咧，即係如果你睇翻英譯英咧，就係叫做原汁原味啦。咁好似舉個好簡單嘅例子，如果你睇英譯中，你睇唔出個分別嘅。但係如果你睇英譯英咧，咁你就睇得分別啦。
咁你會發覺得到咧，就係 compassion 同埋 pity 咧，兩個都係解同情嘅，但係咧喺英文嘅解釋當中咧，呢個咧你係好想做一啲嘢，而呢個咧淨係解作你係同情。所以我呢度嘅解釋就係話，如果我哋要幫助傷殘人士，我哋應該要同情佢，係想做啲嘢而同情，唔係掛喺口邊嘅同情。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嘅平衡字。好啦，我哋繼續去到第二個啦。我哋試下係平衡句子，即係平衡嘅 phrases 啊，唔係句子啊 ，phrases 片語啦。嗱，咁我哋又講翻咧，就喺1997之前啦。大家知道97之前咧，香港係英國殖民地啦。咁我哋好多嘅即係叫做公務員啦。嗱，公務員叫做 civil servants。咁外籍嘅，咁當然啦，我哋叫 foreigner 啦，係咪 foreigner？但不過咧有啲外籍人士咧叫 expatriate。咁有啲人讀 expatriate。patriot patriot 嘅人讀 expatriate， 咁呢個咧 expatriate 就得 patriot 都得嘅嚇。好啦，嗱咁依班嘅外籍公務人員咧，由於1997咧係一個死線，我哋講真俗啲叫死線啦。咁即係佢哋過渡唔到197嘅。咁即係換句話講咧，凡親有升職嗰啲其實本來咧佢嘅能力可以升佢嘅，但係不過唔係喎，97之後佢冇份喎，但係唔好升佢啦。又或者係咧，本來咧佢咧係97。可能或者佢即係得40歲嘅，咁仲未使退休啊，係咪？但97之後冇佢份喎，咁一樣係要你退休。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咧就即係香港政府睇到咁嘅原因啦。於是乎咧，香港政府就補償佢哋啦。好，我哋再睇睇成個句子。To lessen 嘅意思即係減輕嘅。嗱，好得意嘅喎，凡親咧有啲嘅形容詞或者名詞咧，如果你後邊加 en 咧，會變成一個動詞喎。好似呢度嚟講就係啦 ，lessen 減輕啦，減輕。為咗減輕咧，佢哋被兩個紅色筆，依個咧就係平衡啦。為咗減輕咧，係被忽視升職，同埋為咗減輕被即係提早退休依個痛楚。咁呢兩個係冇辦法㗎啦。我哋為咗減輕呢個原因啦。嗱，呢兩個結構一樣嘅，都係叫做 gerund 嘅 passive voice，being ignored，being retired。咁於是乎政府咧就要補償呢啲外籍公務人員啦。好，第三個咧。我哋咧就要講呢個叫 parallel clauses。parallel clauses 咧，即係話個 clause 平衡啦。好，嗱，你睇睇個句子。其實呢個句子咧係想講一樣嘢，係講咩咧？其實睇書係好重要嘅。好多時咧，同學們咧係誤解咗，點樣誤解咗咧？就係話，尤其是英文啊，佢好多時會覺得就係話，會睇咗一啲嘢，佢哋當英文咧係好似咧。理科或者數學科嗰啲咁樣，係無疑咧，理科數學科真係有一啲嘅竅門，一睇落去咧，哇！你就即刻可以即係茅塞頓開啊！但係英文唔係嘅，語言咧係要慢慢累積嘅。咁點解香港嘅英文水準不斷下降咧？係因為佢哋用錯咗呢個理解錯誤，有個 misconception， 以為英文都有啲嘅竅門，但其實英文係冇嘅，英文係靠累積。所以喺學校裏邊最叻嘅嗰幾個英文嘅同學。佢哋唔係去補習嘅，佢哋唔係補習而得翻嚟嘅，佢哋主要咧都係靠咧係佢哋自己不斷去閱讀、去睇，咁所以變咗咧，當然啦，補習亦都有個好處，但不過咧你唔可以過分依賴，你一定其實最重要嘅就係你自己肯睇。所以因此我喺呢度咧鄭重咁樣咧係推介各位同學，如果你真係想係令到英文有進步，你應該要睇書，而唔係學一啲所謂叫做捷徑啊。或者叫做技巧，呢啲係冇嘅。好嗱，首先我睇翻轉頭啦。嗱，呢句句子咧係我好想鼓勵大家去睇書，睇書真係好好嘅。你睇呢個句子 ，in hours of sadness， 喺我哋唔開心嘅時候 ，books are a refuge。refuge 咧，你記住呢個字讀 refuge 係解避難所。如果加多個 e 咧，e 咧 refugee 咧，呢個咧就叫難民啦。佢話當你喺即係唔開心嘅時候咧，書係一個避難所啦。In hours of loneliness， 當你孤獨嘅時候，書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嗱，咁你發覺到呢兩個 sentence 係非常之對稱嘅。你睇下嗱 ，books are， 咁呢個咧就係 parallel clauses 啦。頭先我咪同你講呢個 parallel 嘅 structure 唔單止係 clauses 啦，可以單字 phrases 啦。嗱，呢個就係 phrases 啦。In hours of。好啦。咁咧其實唔同嘅即係媒體咧都好中意用呢啲咁嘅結構嘅嗰啲勁人啊，好似舉個例子，我哋一齊睇睇明報嘅2008年一份明報啦。咁咧佢就用咗呢個叫做平衡結構啦。嗱，咁呢個咧佢用咗叫做 parallel clauses。
首先第一個 clause 呢 if only subject verb，if only subject verb。嗱，記住喎，各位同學，如果你見到 if only 行先，呢個 clause 行先呢，咁我哋呢一定有 inversion，所以因此呢 inversion 就 verb 到 subject 啦，紅色筆係 verb， 藍色筆係 subject。嗱，咁呢度就係咁啦。不如我哋一齊睇睇呢個句子好唔好？佢嘅解釋。嗱，佢嘅解釋就話，只有政府呢採取真係有效嘅措施。我哋解嘅時候呢，subject解翻先。個政府呢就能夠呢幫助市民渡過難關。只有佢真係咁樣做嘅話，解藍色，政府嘅同埋曾蔭權嘅民望就會停止下降啦。好，下一個我哋要睇嘅就係南華早報2009年嘅一個句子。亦都係相當平衡嘅。嗱，呢度係兩個句子嚟嘅喎，由 companies 咧去到longer 嗰度啦，由 increasing 去到 post 嗰度。嗱，咁呢兩個句子咧，我哋或者咁樣分析佢。我會講話句子與句子之間嘅平衡咧，叫外部平衡；而句子嘅裏邊咧，我叫內部平衡。嗱，我首先講呢個叫外部平衡。點樣為之外部平衡呢？第一，佢就話公司應該；第二，增加生產力應該。咁上次呢個呢，就大家都用應該啦，呢個第一個啦，外部平衡啦。而第二個外部平衡呢，佢都用咗呢個叫做乜嘢而唔係乜嘢。第一句紅色筆而唔係另一個紅色筆。第二句綠色筆而唔係另一個綠色筆。咁你記唔記得上一期呢，我哋都講過呢種呢乜乜而唔係乜乜呢？嗱，咁上次呢，我哋再睇翻呢個句子就係話喺外部平衡呢，佢哋有兩個嘅平衡啦。咁我哋睇翻內部平衡。內部平衡呢，你睇下呢個就叫內部平衡啦，醒啲而唔係長啲。跟住呢度用 gerund increasing 而唔係 lengthening。嗱，講到 lengthening 呢個字呢，又值得講啦。頭先我咪講過話，頭先我講 lesson 呢個字嘅 L-E-S-S-E-N。咁呢就我咪講過話，某啲 adjective 或者某啲 noun 如果加咗 en 之後呢，會變成動詞嘅。嗱，咁呢個就係啦。lengthening 呢，呢個呢，佢本身來自 length 加咗 en 之後 lengthen 加長。好啦，不如咁啦，我哋又睇睇究竟呢兩句佢個背景係乜嘢？個背景咧就講到咧，呢個咧就係即係呢個叫做家事嗰方面嘅嘢啦，係咪？即係嗰啲工人家事啦。咁所以因此咧，呢度咧就我哋睇睇啦。佢話其實咧嗰啲公司咧係應該咧係鼓勵啲僱員咧做嘢係醒啲，而唔係做長啲。咁又係喎，如果你做嘢醒啲嘅話，咁啊唔使用咁長時間啦，係咪？繼續咯喎，嗱，其實增加嘅生產力咧，就應該係佢哋嘅目標，而唔係加長佢哋喺崗位上嘅時間。係啦，冇錯啦，又啱喎。如果增加生產力嘅話，咁佢就唔需要花咁多時間啦，係咪？咁啲生產力低，咁只會長時間㗎嘛，係咪？又有道理喎。咁另外第二句咧，另外有一個平衡咧，就係一個即係文學上嘅平衡啦。呢兩個藍色筆。嗱，原來呢度嚟講咧，佢個響音係 O 音嘅 ，go， 呢個係 posts， 呢個咧 O 音，所以呢個咧我哋叫呢種嘅，我哋唔可以叫押韻喎，押韻咧 rhyme 咧一定要連後邊嗰個子音都要相同，但係佢哋冇相同啊，我哋只能夠叫呢個咧就叫做 excellence。excellence 咧即係中文咧，我哋咧就叫呢個咧就係叫做咧係母韻，叫做母韻。嗱，講到平衡句咧，你冇可能唔講呢個人嘅，一個美國已故總統 John F. Kennedy。咁啊喺1961年嘅就職典禮裏邊咧，佢講過好多名句。咁其中咧最受歡迎嘅、最即係膾炙人口嘅就係呢一句啦。佢嘅意思嗱，你睇睇呢度佢點樣平衡法先。Ask what can do what can do for。跟住啦，藍色筆配藍色筆。國家紅色筆配紅色筆，你佢嘅意思即係話 ask not 即係唔好問，你唔好問國家俾到啲咩嘢你。首先你問一問你俾到啲咩國家，其實亦都啱嘅。一個國家究竟俾到多唔多嘢你？首先你究竟嗰個國家嘅人口納稅多唔多？咁如果個國家啲人納稅係好多嘅，咁當然佢嘅福利就會好好啦。嗱，好似喺加拿大、美國嗰啲地方咧，就係啦，佢哋大部分好多嘅稅啊，成30-40%甚至50%咧，係納去俾國家嘅。咁於是乎咧，佢哋嘅福利就自然會好好啦。嗱，相反咧，調翻轉咧，香港嚟講咧就唔係啦。咁我哋咧好多時咧嗰啲稅收嘅咧都係非常之低嘅。咁由於稅收非常之低啦，咁當然啦個福利亦都係較為冇咁好啦。嗱，咁所以因此咧，我哋再睇呢句句子就係話，嗱，
呢個句子嘅解釋就係話，你唔好問國家俾到啲咩你，首先你要問一問你俾到啲咩國家先。咁好啦，咁呢個句子咧亦都係好適合運用喺現今嘅香港嘅。其實咧，我見到啲細路咧，而家咧佢哋咧好多時即係話譬如話見到同學有嘅嘢比佢好啲，或者比佢多啲，咁佢哋就會埋怨個父母喎。好似舉個例子，譬如話隔離個同學對波鞋咧，哇好新款喎，佢另一個有一個又冇錢買啦，咁於是乎就問阿媽攞錢啦，咁阿媽俾唔到佢喎，咁佢就埋怨啦。咁所以問題對於呢啲嘅細路嚟講咧，即係你唔好埋怨你阿媽、你阿爸，點解？因為你埋怨之前你要睇睇呢個句子，你唔好問你 parents 俾到啲咩你，首先你一定要問一問你俾到啲乜嘢你嘅 parents 先。你諗下，你由出世至到你而家10幾歲，你一直都係靠父母供養你，你即係對屋企嘅嗰個貢獻咧係較為少嘅。咁相反嚟講咧，即係屋企咧係無條件咁咧係供養你。咁而家你仲要話用怪責父母，咁所以因此咧呢個咧我就覺得有少少唔公道啦。好，咁但係咧就喺 John F. Kennedy 咧有另一句咧，我自己認為咧即係好多時啲人係忽視嘅，咁但係呢句其實幾好嘅。嗱，呢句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一個自由社會，自由社會就配 it 幫唔到就救唔到，大多數對少數嗰啲窮嘅人、有錢嘅人。好啦，呢個句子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一個自由嘅社會幫唔到嗰啲喺社會裏邊佔大多數嘅嗰啲嘅窮人啦，咁亦都會救唔到咧喺社會佔少數嘅有錢人。佢嘅解釋就係話，如果呢個自由社會任由啲窮人俾有錢人剝削，又或者係喺個自由社會裏邊淨係得有錢人至可以生存，而窮人呢就揾唔到錢嘅，捱苦嘅，咁即係話最終呢個社會都可以咁講係玩完嘅原因就係、亦都係因為呢係嗰啲嘅窮人呢會起嚟反抗啦、罷工啊、示威啊，到最終呢係冇人同呢啲有錢人工作，冇人同有錢人工作，最終嘅咁呢啲嘅有錢人嘅王國就會點啊？倒閉咯，所以呢個就所指救唔到佢哋啦。好，其實咧，我喺南華早報咧都發表咗好多個文章啦，有40篇嘅文章咁多啦。咁就其中咧，我今日咧同大家講2篇，即係其中2句嘅。嗱，好似嗰個例子喺呢個2011年咧，我係講空氣污染嘅。嗱，如果空氣污染咧再解決唔到咧，咁就好可怕啦。咁我一開頭咧就用咗3個平衡句嘅。嗱，呢3個平衡句咧分別咧係來自咧紅色、藍色同埋綠色。咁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呢3句咧我都開始。你諗下個城市係咁樣嘅，你諗下個城市係咁樣嘅，咁個城市係點咧？個城市咧，咁咧喺每一個後邊咧，分別係乜嘢 and 乜嘢，乜嘢 and 乜嘢，乜嘢 and乜嘢。所以因此你見到咧，我有3個 and 咧係同佢配合翻嘅。好，不如我哋睇睇第一句先。第一句咧，我用咗2個 gerund 啦。第二句咧，我用咗2個負面嘅字。第3個我用咗2個 be 加 adjective。先睇第一句。嗱，你幻想一下一個城市，當我哋出去呼吸新鮮空氣嘅時候係唔存在嘅，因為太過污濁啦。And 又或者係咧，我哋咧要戴住個即係嗰啲叫做面罩啊，出街嘅 is a must。嗱，記住呢個咧係一個啱嚟嘅，係必須嘅意思嚇。咁你話幾辛苦咧？又或者幻想一下一個城市，嗱，唔能夠啲陽光係唔能夠咧滲透到喺個城市裏邊，係由於咧我哋經常咧俾一啲 smoke 籠罩着 smoke 係來自 smoke 同埋 fog。OK， 又或者係啲 plants 咧植物咧係唔能夠成長，係因為缺乏新鮮空氣啦。第3句我就話幻想一個城市，我哋用咗2個 be 加 adjective 啦。肺病係好盛行嘅，而過早嘅死亡咧，亦都係好猖獗嘅。咩叫過早嘅死亡咧？可能或者咧10零歲啊，因為空氣污染啊咁樣。所以點解咧好多嘅外籍人士咧，逐漸咧係會離開香港？即係因為點解咧？佢哋好重視佢哋嘅子女嘅嚇。好，繼續咧講呢篇文章係關於咧即係大學教授退休嘅年齡啊。咁其實一個好有爭論性嘅議題啦。但係不過，在我個人而言嚟講咧，我覺得大學教授咧最重要咧就係佢嘅能力啊，而唔係佢個歲數嚇。即係年紀大少少冇問題啦。譬如話上堂上得好，教到學生對大學嘅又有貢獻啊，發表到論文啊咁樣。
咁好啦，睇睇我篇文章先。咁你見到我咧又用咗兩個 when it comes to 係有關於啦，咁呢個係平衡啦，係咪？好啦，咁呢度解釋就話講到關於咧定一個歲數喺高等教育啦，咁我相信咧係嗰個能力而唔係個歲數咧係一個決定因素。嗱，咁大學嘅教授咧佢哋被即係去評估咯。個基礎就係有兩個準則嘅教學同埋研究啦。咁喺教學嚟講咧嘅成功，即係教學嘅成功咧 hinges on 嗱，叫做 hinges on 咯，係意思即係解咧視乎啦。To a large extent 咧，呢個係一個插句，意思即係咧係好大嘅程度上咧，教學嘅成功咧係視乎咧嗰啲學生嘅評估。嗱，咁我哋喺大學教書嘅時候咧，學期尾咧都會俾你評估啲學生嘅。咁學生咧就會剔啊，譬如話你會俾幾多分啊？佢個態度啊，或者係準時啊，各方面啊，學嘅教嘢呢個 course 有冇用啊之類嘅嘢咯。好啦，嗱，咁教授除咗教書之外咧，仲有研究嘅，所以我哋就話講到關於研究呢方面啦。咁教授咧就係咧係需要咧係咧publish or perish 嗱，咁呢個咧就特別精彩啦。咁咧好啦，咁我哋咧不如咧我哋再睇睇依兩句嗱，以下依兩句咧，即係尤其是咧係我個人嚟講咧覺得係好平衡嘅。嗱，佢點樣平衡咧？嗱，咁首先咧。呢個 or 咧，我講咗 or 嘅前後平衡先。嗱，其實 or 嘅前後平衡咧，就喺文學上嚟講咧，如果咧凡親一個字嘅開頭咧係相同嘅話咧，咁我哋知個子音相同嘅話咧，你哋同學們都有學㗎啦。呢個咧叫做 alliteration，呢個叫即係頭韻啊，頭韻嚇。嗱，咁你見到呢兩個字係 P 啊，係咪？所以佢哋係頭韻。另外仲有咧 ish，咁呢個咧就達到咗咧全韻或者我哋叫 perfect rhyme 啊，咁佢嘅意思就係話咧，佢嘅響音同埋嘅子音咧都係一樣嘅。咁所以似咧 publish or perish 嗱，咁所以當大家聽到我讀呢兩個嘅時候咧，會發覺到好正喎。嗱，點解會正咧？就係因為佢用咗 alliteration 同埋呢個 rhyme。好啦，咁其實咧如果一啲唔係咁熟悉大學嘅個網友或者係其他嘅觀眾啦，咁佢哋會咧即係覺得 publish 呢個字咧有少少陌生啊。咁我所知係大學裏邊嘅用法嘅陌生，而唔係喺平時啦。咁平時嘅publish 嘅意思係指咩咧？係指咧呢個叫做譬如話個週刊啊、報紙嘅出版啊咁樣。但不過咧，如果你話喺大學嚟講呢個 publish 咧，通常咧係主要係講呢個發表論文啦。咁其實咧一間大學咧就嘅聲望啊，或者一個教授嘅聲望咧，即係夠唔夠，所謂叫夠唔夠勁咧，完全係視乎咧佢有幾多嘅即係 publication 即係嗰個論文即係發表啦。咁所以因此嚟講咧，教授咧好多時都會被期望咧係發表論文，否則就會死。呢個字係解死 perish， 但係不過咧，我喺呢度嚟個用意唔係解死。好啦，咁咁呢度嚟講咧，呢度我用咗兩個 or 嘅平衡。而呢兩個 or 咧，大家知道 or 咧，佢本身咧就係解或者係咪？咁其實咧 or 咧仲可以解咧否則嘅喎。例如好似個例子，勤力讀書啦，否則咧你就會 fail 啦。咁英文點講咧 ？Study hard or you will fail。咁呢個咧就係咁樣用法。今次平衡嘅原因就係話咧，佢兩個都係解否則。咁我會點樣做咧？即係我喺呢篇文章裏邊咧，我驚住咧，即係有啲讀者對大學嘅嘢唔係咁熟悉啦。於是乎咧，我會用下面嘅一個句子解釋翻上面嘅句子。咁咧就係咧 or 嘅前面嘅紅色 publish， 我用後邊嘅紅色另一句紅色解釋翻去，藍色解釋翻藍色。不如我而家試下解啊。OK， publish or perish 嘅意思即係話，大學教授一定要進行咧學術上嘅研究，經常地同埋咧係貢獻佢哋嘅範疇一貫地嘅，否則佢哋就會失去佢哋嘅專有嘅地位喺學術界。咁所以佢失去專有嘅地位喺學術界咧，並不是係解死我哋，等於咧佢喺學術界嘅生命咧係玩完啦，即係可能或者冇得升職啊，或者甚至乎開除啦。仲記得咧上一個星期咧，我哋講過 ellipsis。當我講 ellipsis 嘅時候咧，咁我提及到咧 but not 同埋 not 嘅分別嘅。我哋再好快咁溫習一下。如果你用 but not 嘅意思咧，即係表示咧前後嗰樣嘢兩樣嘢咧係有關係，同埋咧係程度之分。好似嗰個例子 but not 呢個 part of the problem 係一部分，
而 the whole 咧係全部嗱，所以個 related 啦程度啦。但係用 not 咧係表示呢兩個 noun 係 unrelated 嘅，男人同女人啦。嗱好啦，點解我無端端會講翻呢一個but not 同埋 not 咧？嗱好啦，而家呢兩句咧，我曾經咧就喺頭先有提及過嘅。嗱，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嗱，我相信咧講到咧係大學嘅教授咧退休問題咧，我認為咧係個能力而唔係個歲數啊，係決定因素啊。你睇下嗱，能力同埋歲數嗱，你記唔記得我頭先講過啊？Not 係 unrelated 嘅，能力同歲數冇關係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個咧就唔使用 but 啦。嗱，相反咧，以下呢個咧就用 but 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大家都係咧係 related 嘅，同埋仲有咧係即係程度上嘅。好嗱，不如我哋再睇睇 integration but not segregation。呢個叫同化，呢個分化，所以同化分化化咁，所以因此咧，只不過程度唔同。呢個係相反嘅，兩個極端嘅，所以因此係同化而唔係分化。而呢個咧 compassion 同埋 pity 咧，佢哋兩個都係解同情，係同一樣嘢有關係嘅，但係只不過咧呢一個咧 compassion 咧係你要令到你同情得嚟，好想做啲嘢嘅，而呢個咧淨係得個講字。